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春日。今日又嚟到華強北天陰陰咁樣，就應該一稍後就會落雨噶啦。但係而家就都仲未落雨。咁其實就想話俾大家聽，華強北呢已經係規範咗啲電動車，哇！真係好犀利佢哋做嘢嘅方式，同埋做嘢之快速呢，係香港而家真係無所能及嘅。好啦，同大家睇下出邊嘅情況係點啦。好啦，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呢條呢就係華強北嘅地面步行街。以前呢度呢就全部都係電動車擺到滿晒嘅，而家呢就已經係規劃咗啦。由呢個賽格電子市場開始，即係華強電子世界嗰度開始，一路向北嘅方向行。都已經冇晒嗰紮電動車泊晒喺度嗰種壯觀場面啦，即係之前大家所見到嘅電動車集中營呢，就已經而家不復見咯喎！你睇下嗱，就算而家我身下邊嘅賽格通訊市場嘅工廠大廈門對出，呢度呢就係賽格通訊市場嘅工業大廈。工業大廈對出嚟呢，就已經冇晒嗰啲電動車擺晒喺度啦，代之而起呢，就中間見到有條通道，就係右上左落嘅通道，即係之前呢喺經濟大廈門口所試辦嘅嗰條路呢，就搬咗嚟呢邊啦。即係話大家呢由呢個華強路站出嚟，就已經唔見到以前嗰啲電動車呢喺你身邊左穿右插嗰種情景啦，就一路行過嚟，沿地面行過嚟。過咗呢個華強電子世界，再向住華強廣場酒店一段路去到遠望，再遠啲嘅茂業天地，都係全部已經規範晒啦。所以大家呢，就已經唔使受嗰啲電動車嗰種驚嚇擔驚受怕，又驚佢撞到你又驚你唔覺意揩到佢呢，嗰種場面就已經冇晒啦。而家香港人上嚟呢，就少咗啲顧慮啦，咁大家又行得開心，又食得放心，就買得安心啦，係嘛？咁幾好嘅。其實呢個設計佢哋真係好啊。咁同大家回顧一下呢，之前呢華強北嘅步行街，即係地面嘅步行街裏邊，大家所睇到嘅之前嘅畫面啊，呢個畫面呢，而家已經係真係不復在啦。其實有電動車嗰陣時呢，擺喺度呢係非常壯觀嘅，你睇下眼望落去，成千上萬嘅電動車，好整齊咁樣排列就喺度。你唔好理佢，亂中有序又好，序中有亂都好啦。佢哋都係好整齊、好有秩序咁樣擺喺度。但係而家呢個畫面呢，就已經不復在啦。希望不久之將來呢，都唔會見到呢個畫面啦。係咪先？大家行得放心就最開心㗎啦！買嘢嘛，行街嘛，咩叫行街啫？係咪先？行街擔驚受怕，咁就唔係叫行街啦。咁同大家呢就回顧完啦。咁希望大家有時間嘅上去行下，見識一下現在同以前嘅比較係點樣啦。現在行起上嚟咧，真係舒服好多嘅。你睇大家畫面上所見到嘅嘢，真係嚇你一跳㗎！忽然間個畫面一轉冇晒喎，幾得意啊！所有違規嘅電動車呢，就有工作人員呢，就揾架車裝住佢，一路將佢就唔知拖去一個地方，咁就等啲車主呢，用 GPS 去嗰個某個地方嗰度呢，去領翻佢啦。即係啲違規嘅電動車就好簡單嘅啫，經人手就拉去一個地方擺放住。咁如果係車主翻嚟攞車唔見個電動車呢，佢就會喺個手機度開個 GPS 睇下個電動車，俾呢班咁嘅職工人呢，就搬咗去邊呢，咁就自己搭車去揾翻啦。咁呢樣嘢真係幾好嘅，幾犀利㗎！所有違規嘅電動車呢，就咁影完相，隔一陣間。因為呢個呢，就係擺放時間呢，佢哋就話只係限外賣車輛，或者呢係擺放唔超過30分鐘嘅車，就仲喺度嘅啫，就可以停喺度。但係如果係長期擺放呢，就好似頭先嗰班工人咁樣，就會同你搬去一個非常非常之安全嘅地方擺放住，
等啲車主自己去領翻佢。